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即係經過咗25年嘅人生啦。咁其實對個劇本嘅體會就更加深刻嘅，因為呢一個劇本本身係寫得好多面向嘅。即係當你個生活啊，你嘅生命經歷唔同嘅嘢嘅時候咧，你再睇翻呢個劇本咧，有唔同嘅得着。無論喺生命啦、生活啦、社會啦、社會嘅變遷啦、世代嘅變遷啦，尤其是即係我後生嘅時候，到依家比較年長嘅時候，再讀嘅話，因為戲入邊都有講到佢兩個殺手，一個係老手所謂嚇，一個係啱啱入行嘅。咁變咗一啲所謂嘅世代嘅矛盾啦。我過咗呢20幾年裏邊，都由生手變成一個老手啦，所謂咁都有所體會，好唔同嘅。呢個劇本有好多種唔同嘅面向嘅，每一個唔同背景嘅人睇嘅得着都可能會唔同，雖然個古仔係一樣。呢兩個人所謂嘅殺手啦，咁係兩個文化背景好唔同，經歷都好唔同嘅人。好似係一體兩面咁樣嘅，亦都即係一個硬幣嘅兩面咁樣。兩個充滿矛盾嘅，但係又要共存喺一個空間裏邊進行緊一個任務，亦都等待緊佢嘅目標嚟。咁所以變咗一兩個好性格上邊啊、文化背景上邊啊、學識上邊啊、經驗上邊啊，都好懸殊嘅，即係南轅北轍嘅兩個合作夥伴咧，所謂焗住要喺一個空間裏邊等待緊佢哋一個共同嘅目標嘅出現。呢個等待嘅期間，無可避免地有好多摩擦啊、矛盾啊、不能溝通嘅情況出現啊，或者大家甚至對工作啊、對生命啊、對情啊唔同嘅睇法都會浮現咗出嚟嘅喺呢個戲裏，或者個恐懼對未來嘅恐懼。咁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即係一個好嘅劇本，好多時都係。好多段即係高潮戲就一定係好，或者淨係睇高潮戲。其實成個劇本佢每一段都好有趣，因為你冇前面嘅有趣，你就建構唔到後邊嘅高潮。咁當然最高潮梗係最好睇㗎啦，因為呢個戲有一個幾有趣嘅結局嘅。個戲軌就係講兩個殺手喺一間旅館裏邊等佢嘅目標出現咁。咁最撈尾個目標有冇出現咧？佢哋達唔達到佢哋需要做嘅任務咧？咁我諗呢就係呢個戲我哋所謂嘅張力嘅地方，亦都係觀眾最期待嘅地方，亦都係最後尾所謂揭盅啦。究竟個目標係咩嚟嘅咧？係邊個咧？有冇出現到咧？佢哋能唔能夠完成佢哋嘅任務咧？咁呢個就係我諗係最好睇嘅地方。最主要嘅係演員唔同咗。雖然秋生依然喺度啦，咁但係佢個角色唔同咗啦。咁今次又加上淑儀啦，咁同之前嗰個演員就好唔同嘅個氣質。咁變咗成件事係好唔同嘅。每一個年代有每一個年代嘅劇場美學嘅。今時今日我就唔可以照搬翻25年前嗰種劇場美學擺上嚟就唔得㗎，已經好落後啊，或者 outdate 咁樣。咁變咗係會貼近翻啲當代嘅嘢啦。好自然就成件事就好唔同㗎啦，因為場地又唔同啦，大場嘅細場嘅分別。個特色就會係我諗要入嚟睇先知嘅，因為個古仔就係講一個舊嘅旅館啦，係咪？舊旅館都有好多種㗎嘛。今次因為秋生個角色咧，又係滿口英文嘅一個翻書仔啦，我哋所謂。咁變咗成件事好似好英式咁嘅嘢，舞台上邊嘅美或者舞台嘅設計咧，都同上一次好唔同。上次係一個比較虛啲嘅東西，但係今次就咁睇上去一個景就比較實在少少嘅一個英式嘅舊式嘅旅館啊咁樣樣。兩位演員都係一個經驗非常之豐富嘅演員，排戲過程係比我哋想象中順利嘅。對於一般嘅舞台劇嚟講，我哋呢個排戲係奢侈嘅。奢侈嘅意思，即是話我哋好快已經搞掂晒好多嘅問題。最後尾呢個禮拜係不斷咁去我哋所謂嘅串排啦，譬如嗰個溫啦。咁我哋平時排一個舞台劇，可能最後尾串排3、4次。咁但係我哋呢個戲咧，就因為我哋兩位演員好勁啊，咁我哋變咗好快搞掂啲嘢。我哋可以串排10次、10幾次，呢個係從來都未試過嘅一個現象嚟嘅。對個成品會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咯。好多時係要經過串排，咁大家再摸清楚，好精準咁知道幾時嘅情緒
或者嗰個動作，或者係個情節要去到邊度，嗰個狀態係點樣樣。因為我哋舞台劇唔係電影嘅，我哋唔係每一個鏡頭 cut，咁變咗好多時係靠串排成個過程。我哋所謂嘅 flow， 我哋行內所謂嘅 flow， 究竟係點樣去？咁呢樣嘢咧係要好熟先至得嘅。咁變咗我哋今次其實幾奢侈下，我哋可以有10幾次串排係。我中意幽默呢個係事實嚟嘅。我中意喜劇啦，因為我讀好多喜劇。咁但係我亦都中意比較荒誕啲嘅、穿實啲嘅戲。所以我自己中意嘅咧就好多種唔同嘅類型。咁但係開心嘅一定係排喜劇開心嘅。你冇咁辛苦咧，因為大家喺現實生活裏邊呢一個世代都比較生活得艱苦啊。咁所以排一個喜劇，你會易受好多。開心好多喺個過程裏邊，亦都感受到觀眾嘅歡笑嘅時候，你都覺得我有做到呢一啲嘢。因為唔同世代有唔同嘅需要嘅，即係藝術你都反映緊唔同嘅時代。今時今日，我諗大家喺香港最需要嘅就係歡樂啦。中意嘅排一個喜劇，或者至少係令到觀眾開心嘅一個戲，你好過排一個莎士比亞咯。今時今日，因為後生嘅時候咧，都一定經歷過嘅過程。即係好想去做好多嘢，作為個年輕嘅演員嘅時候，好想做好多嘢去話俾人聽我識做戲。咁但係大家都經歷咗幾十年，大家都做咗咁多年戲，我哋依家會做嘅就係點樣唔做咁多嘢。啱啱係一個相反嘅過程，就好似耍太極咁咯。當我哋學晒啲招式，我哋最尾係要忘記晒啲招式。依家佢哋2位演員都已經係即係忘記晒所有嘅招式，好自然咁就要發揮咗出嚟。即係歲月嘅磨練咧，一個演員都已經到咗爐火純青嘅地步㗎啦。佢哋當2個爐火純青嘅演員走埋一齊，就會非常之有趣嘅件事。我同阿秋生相識係，佢係85年入演藝學院，我係86年。阿淑儀就遲多2年度啦，2、3年度啦。咁變咗都係嗰幾年咧。咁其實依家計翻都成識咗30幾40年。可能我哋幾個人嗰個年紀係差唔多啦，背景又差唔多啦，都係演藝學院。坦白啲講，我哋大家嘅年齡都已經好大啦。2個演員加埋我，加埋個編劇，我哋嘅歲數就等於一個清朝㗎啦，冇錯係一個清朝啊！爭12年就係一個清朝啊！咁變咗我哋成個清朝去做呢個戲咧，咁我諗嗰個都幾好睇嘅。第一樣就要有娛樂性嘅。咁至於帶乜嘢走咧，就要好睇唔同嘅觀眾佢哋唔同嘅背景，因為好嘅劇本，一個好嘅藝術品啦，即係再廣義啲嚟講，應該有唔同嘅面向嘅，即係唔係單一嘅主題，唔係單一我話俾你聽係要孝順父母或者即係講2個咁嘅東西。尤其是我哋呢一個戲咧，我哋有一個框架喺度。咁但係點樣睇呢個框架咧？你睇咗之後，你有咩得着咧？其實就好睇你自己啊，好睇你自己對入邊古仔究竟係邊一啲係擊中咗你。咁每個人唔同嘅呢啲嘢嚇，可能有啲係對兄弟情特別敏感，有啲可能對生命的意義特別敏感，有啲可能對唔同世代嘅矛盾特別敏感。咁呢個就因人而異啦嚇。因為我哋今次呢個戲咧就唔係好長嘅啫，咁所以大家睇得好舒服嘅觀眾會嚇，咁個半鐘頭咁上下，咁變咗我哋有時間做一啲演藝座談。咁有時啲戲唔得嘅，有時當我哋啲戲好長嘅時候，場館要收工啊，大家依家都知啦，11點就要閂門啊，嗰人走。呢個戲就可以好啲啊，我哋有充足嘅時間可以做一啲嘢。睇完之後，大家可能有一啲問題想問。或者有一啲感受想表達，當然唔係表達俾我聽啦，係表達俾阿秋生聽啦。或者想問阿秋生一啲問題咁樣，或者想問演員一啲問題。今次可以有個咁嘅空間啦，同埋有個咁嘅時間啦，可以做啲嘢。